この番組はホラスポンサーの健康で好キスます。大家好，又係我阿 Sam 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又嚟到 Landing Zone 打 War Game 啦。咁而家嘅時間咧，大概咧就係7點半。咁平時應該大家咧落晒去食飯㗎，或者有啲仲打緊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日咧我哋就搞新意思，就係食呢個啦。MRE 美國嘅軍糧啊，其實我咧就打咗差唔多幾個鐘頭㗎啦。咁你見我都濕晒啦，係啦。用咗好多 energy 啊，咁啊就試下呢個軍糧咧，可唔可以啊補充到我哋需要嘅體力啊？咁今次呢個軍糧咧，我就喺基地嗰度買嘅。咁之前咧佢就喺廣華街有門市啊，依家咧就搬咗上家樂坊，大家不妨去睇下啦。另外其實網店都買到軍糧嘅，所以唔一定要去門市都得。咁同埋最主要啊，都係要睇下呢包軍糧啊個味道其實係點樣啦，因為難食大家都唔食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口味嘅好過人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又請多一位朋友嚟幫手一齊試下味嘅。好，有請。咁我哋咧今次就有請咗 Sunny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嚟一齊試下試毒，係試毒。好啦，咁你就冇補，冇嘢嘅。好，咁我呢個咧係 Menu 21啦。咁佢個主餐咧，我冇記錯應該係檸檬胡椒咩係魷魚啊？我唔知咩係魷魚，總之魚啦。魚啊，係啊魚啦嚇。好，咁我哋一齊嚟拆開嚟睇下，究竟有啲咩先。試毒，睇下咩嚟㗎？哇咩嚟㗎？哇咩嚟㗎？好，咁啊，逐個嚟啊。佢冇嗰個加熱包㗎喎，你呢個係冇加熱包喎，即係凍食㗎，全部都。唔係啊嘛？唔係啊嘛？咁大鑊？係冇嘅，係啦冇嘅。出事啦，咁就唔緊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逐個睇一睇先啦。呢個就已經係嗰個主體檸檬胡椒魚，好似好細個啫喎，得咁樣嘅啫喎，好啊，咁我唔知啊，可能個醬啊嘛，呢個有機會。佢呢個有機會，摸下先。唔係喎，好似有啲硬地嘅喎。好啊，咁喂，呢個咩嚟㗎？餅嚟㗎。啊係喎。哇！但係碎晒個奇餅，大鑊！今次大，你冇話。大鑊啦！我買咗啲咩？我食餅，我買咗啲咩翻嚟？OK， 唔緊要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個咧，呢個 cheese 嘅醬啊，應該係芝士醬啊，係啊，車打芝士醬咁樣嘅嘢咯。車打芝士咁都好嘅 ，OK 嘅，有嘢點下嘅，係啦，冇咁服嘅。玉米餅嚟㗎呢個。玉米餅。呢個係一個應該係大理石磅蛋糕啊。甜品 ，OK， 好甜品。呢個，好彩我有帶杯嚟嘅。呢個咧係一個檸檬青檸嘅沖劑啊，係啊。嘢飲咩嚟㗎 ？Mayonnaise 即係又係果醬嗰類嘢啦，過嚟點嘅嘢啊。咁好啦，最後呢個我估到呢個係咩？咦唔係喎 ，M&M's 嚟㗎，係 M&M's 嚟嘅。但係唔係 M&M's 嘅包裝啊，橙色嘅 M&M's， 見到有啲咩喺入面咧？有兩粒香口膠，跟住呢包 Sugar Free 嘅嘢飲沖劑嗰啲嚟。又係嘢飲沖劑咯，係咯。跟住就糖鹽啦，嗰啲例牌嘢啦。呢個濕紙巾我知，係掂。呢個係因為乾淨嘅濕紙巾啊嘛，唔濕嘅濕紙巾。呢個係唔濕嘅濕紙巾。好。唔緊要，咁不如我哋食咗餅乾先。可以，由餅乾開始咯。因為我上網睇一直都係有加熱包嘅喎，有個我都見過好似加熱嘅喎。我唔知係咪呢個啊？係啊，啱啊。我哋嗰啲咩芝士醬啊？呢個係咪啊？芝士醬啊，呢個芝士醬，呢個芝士醬。睇下入邊係咩？我睇下入邊咩料先。我不如就咁試食一塊先好唔好？可以啊。嚟啊！嚟！係啦，我有塊完整嘅，我揾到塊完整。喂，係喎，有塊完整喎。我揾到塊完整嘅。喂，嚟啊 ，cheers！ 咩料？你買啦。芝士咯，芝士餅咯。係芝士餅。佢係類似紅色圓形嗰隻芝士餅咯。有冇覺得比較重口啲啊？好似芝士味重啲，鹹少少我覺得。好老實講，我自己平時食嘢咧。重味啲嘅，濃味人嚟嘅。咁咧，我自己食落咧 OK 嘅。係咪要點醬啫？佢唔喂佢呢隻再點醬，我覺得有啲 over 咯喎。試埋咯，試少少咯，試少少出嚟啊！好泥糊狀喎，咩料啊？係咪真係點㗎？係咯，定還是係
定還是係嗰個咩檸檬魚嗰個嚟？唔知喎，擺住先，嚟啊！唔好諗咁多啦，唔好諗，試下先。喂，掂，呢個掂好多，呢個掂好多，真係嗰隻芝士餅 exactly 嗰隻芝士餅味，唔係講笑，唔係講笑 ，exactly 嗰隻芝士餅味，真係我哋平時百佳惠康買到嘅嗰一款芝士餅，紅色包裝嗰隻，係啦，冇錯。咁所以係 OK 嘅，唔服嘅，暫時唔服嘅，暫時唔服。俾幾多分啊？你覺得10分滿分？嗰隻我可以俾到9.5，我可以俾到9.5。佢冇太驚喜我，因為佢唔係我唔食開嗰隻味。係啦，但係你話，但係佢可以真係好食過就好食，係啦。單食如果單食塊餅嘅話咧，7分啦，7分啦。單食塊餅7分咁高分啊？單食塊餅7分啦。唔使擠晒出嚟係嘛？單食我俾5分。單食你個餅俾5分，俾5分，因為真係冇乜特別啊。單食埋個醬咧，佢個味，如果你單食個醬咧係偏濃嘅，係啊，我覺得係好重口嘅。係啦，如果你單食個醬就真係偏重口。但係我覺得均量嚟講正常，因為佢真係要重口啲咯。係呢個純粹當口立嗱分數嗱我就咁話一塊餅嘅話6分啦，5分。你頭先話塊餅5分，塊餅5分啦。加埋醬。我諗都係7分度，因為真係太似，即係入口嗰下太似平時街邊，即係平時惠康買到嗰隻。係 exactly 係嗰隻味，唔係講笑。喂，試下啊，即係少少啦呢個。呢個應該呢個佢係真係 mayonnaise 嚟，你奶知啊，即係佢嗰啲。哇屌，好 creamy 喎 ，cream 嗰啲嚟。好耐咯，倒少少啦嗱，倒少少。望望。喂，等陣先。好尷尬咯。冇。俾我。呢個加咁呢個係咩嚟㗎？加明嘅味道。咁恐怖？美乃滋啊！我美乃滋嚟㗎。係美乃滋嚟㗎。沙律醬啊！我知沙律醬。沙律醬。但係佢呢個嗰個樣有少少似係。有少少似係咩啊？沙律刀啊！即係佢嗰啲酸奶做出嚟嗰啲。唔係倒咗出嚟之後冇咁似嘅，可能冇咁乾咧。點呢個酸奶 ，exactly 係酸奶，酸青瓜。哦，係啊，酸青瓜。咁我覺得芝士醬好食啲。係。呢個就咁算咯。哇！但係唔得，呢個真係越食越吸引，唔係講笑。呢個真係越食越吸引。好，開點搞？薄餅。呢個餅嚟嘅，點魚㗎？第二佢呢個咧係放你呢個薄餅啊！好啊，咁佢好似嗰個墨西哥披薩墨西哥薄餅咁樣啦。嚟，可以主餐，等陣先啊！得，係我想象中嘅，係我同我想象中差唔多嘅嘢，係 worse 嗰種。唔怪之得佢唔使加熱啦，佢呢個係真係嗰啲。似唔似啲茶餅嗰啲啊？知唔知即係有印象嗰啲啊？係啊，類似惠康百佳賣一 pack 攞嚟染餅嗰隻。係啊。exactly 係嗰啲嘢嚟嘅。攞隻叉先。用佢隻根啦，我舐過。我舐過啊！隻根。佢隻根喎，佢隻根未開喎，你都舐過。咁勁，你邊度舐翻嚟？佢嗰個係啊，佢係嗰啲罐頭魚打橫。係。有冇少少驚啊？魚我又唔係好驚嘅，都係，你咁快手啊？都唔係喎，冇想象之中咁服喎。冇想象之中咁正啊？冇想象之中咁服喎，認真。檸檬味好香。哇，係喎。冇乜黑椒味，少少臨尾嗰啖油。但係如果你話以即食嘅嘢食嚟講咧，一啲都唔服。即係唔係？我諗住佢一開始以為佢冇加熱咧，有少少驚嘅。但係感覺好似 OK 咯都。唔係，但係你諗翻，你其實你呢啲軍糧喺戰場上面，你要佢加熱就有點而唔係，因為其他包裝咧，我睇咧就有嘅，但係佢唔複雜嘅，其實佢個加熱都倒水落去啫嘛。OK，一開始你個魚就算 even 我頭先開第一下開，我都已經聞到係爆出嚟唔係黑椒味，係檸檬味。食落去第一啖係檸檬佢嗰個酸酸地。係啊係啊。
幾開胃。但係佢個口感唔好咯，我覺得口感好散嚟講。但係可能我頭先匹嗰嚿就大嚿啲。不過真心嚟講，均量嚟講咧，我都唔係好 care 佢口感。你喺戰場上面，你鬼計得咁多嘢咩？我試埋呢個先，試埋個餅先。試埋。佢就咁聞都真係好香喎。係啊，好香，反而真係香喎。因為啲人咧同我講咧，呢個檸檬呢個餐咧其實係麻麻地嘅。啲人比較推薦都係食牛肉嗰啲餐咯。正常大陸食嗰個餐係咩嘅？食牛肉嗰啲餐係真係吸引啲嘅。係啊，好老實講，你俾我有得揀，我都梗係揀食牛肉啦。佢個餅有啲腍喎，佢個餅有冇味㗎？其實本身甜甜地，甜甜地。就咁食咧，都係好似乾得滯，但係我覺得佢個味道唔係好 match 咯，即係嗰個餅同埋嗰個魚就反而唔係算好夾喎。係咯，我覺得咁樣 match 啲喎。試下。好，又試下先。係啊。好好多，好喎，好多，加咗醬就啱啱好。係，唔加醬我都有啲乾咯。嗰個美乃滋係俾少少，即係濕少少佢啊。係，其一其二，你魚本身佢係魚有檸檬味，再加黑椒味，咁跟住你再配翻有少少嗰個美乃滋，其實係有少少青瓜嘅味喺入邊。咁你變相行翻佢嗰個酸咧係 OK 嘅，同埋有少少濕濕地咧，係有少少濕濕地會好舒服啲咯。因為呢個太乾啦，我真係覺得呢個係太乾，係呢個勁乾咯，係乾到都唔算太乾嘅。但係好彩佢未去到咧嗰啲攻擊到人嗰啲。係呢個絕對係。我有少少想試，如果加魚再加個頭先嗰個芝士，係啦，我都想試下。佢個魚個汁其實佢裡面係有汁喺底度咯，但係。我頭先已經啷下佢咧，係啊，盡量試下攞到。佢其實係有，你見到咧，佢係有啲成塊嘅魚肉喺度。係啊，死啦！咁樣筆下，我覺得有少少似貓糧添。你唔覺唔係好咪真係有少少似貓糧死。你唔講唔好諗，其實 OK 嘅成件事。可以墨西哥餅。佢呢隻墨西哥薄餅嗰隻咁嘅。係啊。係啊 ，OK， 幾正，成件事係 OK，真係唔係講笑 ，OK 嘅成件事。混醬咩料？魚汁啊！哦，有冇紙巾啊 ？Sorry， 冇，唔係我有濕紙巾，佢有濕紙巾，佢有啊！啊係喎，佢有喎。成日咁啊，你要洗地啦要。我唔係濕紙巾嚟㗎，紙巾嚟㗎，紙巾嚟㗎，紙巾嚟㗎。食落咩感覺？你混醬。係呢度好似冇咗芝士味嘅，點解嚟？個檸檬味太出啊！檸檬味太出，係啊，好似冇咗芝士味。試下先，咁我呢個傳過嚟喎。可以。係啊。我明有咩意思啊？係嘛？嗰隻 drop 咗 focus 啊！哇，要諗咁耐嘅，點解？因為完全冇咗芝士味咯。係咪啊？因為完全冇咗芝士味咯。係咪冇咗芝士味啊？係啊。成件事有啲激嘅。唔係，就咁食完咧，我覺得有啲空虛感，即係佢唔係好實正嗰啲咧，啖肉嗰隻咧，即係如果打醬咧，偏向我會想食係即係一嚿，可能牛肉條都好啊，呢條牛肉條可以嚼嘅，係啊，但係呢個就有少少真係好純粹俾你補充頂肚咯，純粹係真係純貨你頂肚咯，係啦，唔係貨你點講？唔係貨你飽餐一頓嗰隻。死啦，有啲難分添咁樣。好，咁跟住就趁阿 Sam 哥食緊埋尾嘅時間咁啊，開埋嗰個餅啦。喂，呢個正常，呢個正常嘢，望落個樣正常啫，開落去個味出都有出嘅。試下搣一半試下，一半試咯，搣開佢中間睇下，佢聞落去。肉桂味，聞落去肉桂味，係開包裝嗰下，佢一開始試食到而家呢一個 moment，俾我嘅感覺係佢啲味係香味，係好出嘅。係啊，一開你就已經係聞到嗰隻味。不過甜點都幾好喎，唔乾喎，唔乾啊，唔算好乾喎，即係正常蛋糕。聞係好聞嘅喎。係啊，正常蛋糕味嚟㗎。係喎。哇！呢個可以俾到9.5喎，9.5喎。呢個我都9.5。
呢個可以食係呢個啦，成個餐佢真係可以俾佢同佢有得，佢同個餅芝士餅有得揮，但係芝士餅太細粒，我唔中意食細粒嘅嘢啊！呢個好食，呢個真係好食。你食落去係一啲都唔乾嘅，你係正常海綿蛋糕嗰啲咁樣嘅濕度咯。但主要佢係乾糧嚟㗎，佢可以 keep 到呢個濕度咧係勁嘅，不惜公佈咯。因為美軍咧，佢太多唔同少數族嘅人，佢會有好多唔同口味嘅清單啦。佢國家多元人種嘅真。我有聽聞過最難食一定係素食咯，爭在佢裏邊有啲咩嘅啫。好咯，我就講。但係最難食一定係素食，所以我唔會試咯素食應該。好啦，好嚟料啦，最後。喂，佢寫話咩要 stay 30 minutes 喎？嚇？唔係我㗎咋？唔係喎，唔係我啊！但係佢呢度寫咗點樣用就係咩 add 呢個1/2個杯，即係約莫12安士度，咁跟住就定製佢30分鐘啊嘛。喂，收工。倒落去，佢話要靜置啊嘛，但係我哋搞佢睇下會唔會加速佢嗰個。好啊，就咁話嚟啊！你唔會話喺戰場上你真係擺佢30分鐘㗎嘛？我點擺30分鐘啊？係咪玩啦？我一整完即刻嚟料啦！個味冇檸檬味，好奇怪嘅味道。咩味嚟㗎？砌呀！我形容唔到。我嘗試下先。我形容唔到。唔係山楂。山楂？咦係喎。係啊，山楂餅啊。係喎，嚟啊試啊！檸檬加青檸，開佢啦！咁佢呢個係咩？呢個都係茶。唔係 sugar free，sugar free， 誒，用嚟沖茶嗰啲嚟㗎。可能係。睇下先。喂，睇晒塊啫！佢頭先有個非常化學嘅葡萄嗰啲咩一片嘢掉落去水嗰啲，跟住鋸嗰啲咁啊。係啊。齊家餐㗎啦，超級化學嘅嘢而家係唔多對路喎，師兄係咪啊？係喎，唔多對路啊，師兄。一餅嘢喎，老細。嚟啊，你搞5分鐘先啦。1 hour later。而家真係冇辦法。算啦，一人一啖仔 KO 咗佢啦，最後拍粒香口膠乜都算數啦。唔好嘢啦，嚟啊！嗱，我飲呢邊，你飲呢邊啦。我知咩嚟？咩嚟啊？你喺嗰邊攞豬字頭嗰啲，就喺嗰度攞啫嘛，一樣。喺嗰度攞，咪喺嗰度攞啫，冇呢個味啫嘛。咩有檸檬味有？Exactly 係嗰個味，係 Exactly 係嗰個味 ，Exactly 係嗰個。咪啱啦，能量飲品係咁上下啦。啱喎，又有道理喎。好，最尾。呢個唔使啦，呢個咩嚟㗎 ？M&M 嚟嘅。M&M 時。啲 friend 啩唔知啊，呢個唔使啦係嘛，望下佢咩樣都好啊，真係 M&M， 冇乜驚喜，冇乜驚喜，冇驚喜，完全冇驚喜，冇乜驚喜，就係 exactly M&M， 完全冇驚喜呢個完全冇驚喜，完全冇驚喜。好打咩花生味啊？花生味 M&M 係，但係佢係冇花生嘅朱古力豆，唔好味咯。係啊，唔好味，但係肚餓嘅話咧，攞嚟頂肚都 OK 嘅。好，咁啊掃翻成個 M&E menu 21呢個檸檬胡椒魚啊，咁啊食晒啦。最有記憶點嘅係邊個？一齊講啦，我應該都係嗰個啦。嚟3、2、1，蛋糕。最有記憶點喎。係成個 set 嚟講，對我嚟講，個餅。我中意嘅個餅，我中意食個蛋糕啱晒口味，細路仔口啊嘛。成個 set 唔計包朱古力，最難食就係條魚，所以係因為難食，所以記得係 OK。如果你話魚佢轉咗係唔係用魷魚，可能轉係三文魚啊，或者咬口一嚿嘢嘅，係啦，嗰啲就會係個感覺成件事係會舒服啲，好味少少。我都覺得係，即係如果魚咧太散啦，最主要真係令到成件事冇咁好食。如果咬落去一啖啖嘅，可能一嚿嘅，跟住再加個餅，成件事會好好多。
咁我自己最記得個蛋糕啦，因為相比嚟講，即係我一開始個會懷疑佢嘅 texture 就好乾啊，咬落去硬邦邦咁樣嘅，似餅乾嗰啲。係啦，但係我冇諗過佢係可以即係腍嘅，同埋係好食嘅，所以嗰個蛋糕我係最記得嘅。反而個主食我覺得 OK 啦。如果用正常嘢食嚟講，個魚係唔合格嘅，喺我心目中。咁梗係啦，軍隊。但係如果調翻轉，係啦，如果我哋講打仗嘅話，就唔需要奢求咁高，對嘢食個質素要求冇咁高嘅話咧，係可以掹到上8分半 OK 嘅。我諗我都有差唔多8分半，成個餐啊，整體嚟講。係。咁嗱，但係啦，即係最緊要就係，其實呢個餐究竟滿唔滿足到你打仗嘅 energy 咯？我覺得唔夠。我自己咁講，我自己一向個食量都比較偏大。咁我可能一包未必夠食。如果以我自己嚟講咧，我都覺得唔夠食，因為我唔算食得多嘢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個主食個份量太細，我自己覺得係。呢個完全同意。嗱，唔係，就算我今日食晒2個餅，但係因為我運動完之後咧再食咧，我都覺得而家係未夠。即係我哋兩個2分啦，正常我可能要五成飽啦，但係我覺得我唔夠5成飽。我諗我哋陣間可以再落去食飯。一定要添，你要食嗰啲飯類啊、通粉類嗰啲主食。係，我要佢應該有嗰啲咁嘅。嗱，呢個咧我喺基地買嘅。咁我喺基地買嗰陣時候咧，佢係冇問我要食啲咩餐，因為佢隨手執嘅會。網上買都係冇得揀，自己冇得揀有咩餐。即係同盲盒係冇分別嘅喎。係啦，冇錯。但係我都聽過好多唔同嘅鋪頭都，即係唔同嘅網上買都係冇得你揀你要咩餐。你要美軍嘅就美軍，餐咧就唔知啦。一買到素食翻嚟就。必晒係啦，必晒啦吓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好感謝 Sunny 非常之好嘅植物嘅介紹啊，形容得好好。下次會唔會試鵝仔啊？留言難啊！留言話我哋聽你想食啲咩軍隊啊？我問到好，感謝各位，我係阿 Sam，我係 Sunny，我哋下場 game 再見，拜拜，走先。呢個唔知咩嚟嘅，咩話？你話係咩話？似檸檬味嘅一杯嘢飲。嚟啊！乾咗嘅？我真係乾㗎你，唔係話唔掂嘅咩？好啦，酸啦，酸到冇朋友呢杯嘢。好，好啊，就係咁啦，冇啦，拜。你見我舐埋個尾嗰少少，個個醬